廢話我唔知話香港荃灣綠楊坊啊，睇下今日食咩下晝先，食乜 lunch？一陣間去到餐廳再講。好，落到嚟轉左手邊就會見到太興㗎啦。咁太興食過下枝竹果腩飯、燒味飯都 OK 嘅。咩啊？好，入嚟我叫咗嘢食㗎啦，叫做咩咧？等先講啦，講個 menu 有啲咩食先。到埋第一版呢，有個好特別嘅麥鴨飯嘅，咁啊價錢咧就最平呢部落49蚊包飲品啦。跟住啦就係有啲靚，咁我哋叫完餐之後咧再加錢，就可以加到，但係佢加廿幾蚊都好少見到。今日先睇翻下精選午餐啦，咁大致上都係燜米嘅咖喱魚。跟住啦，左手面啊有其他話，我哋就叫咗呢個午餐，我哋就叫呢個午餐嘅。咁大概就有呢個雞肉餅啦，或者有啲菜卡哇。咁我老婆咧就叫咗呢個燒鵝絲肉絲燜米嘅，咁啊價錢60幾蚊啦。咁啊最貴咧70蚊嘅。咁飲品咧加熱飲唔使錢啦。咁加湯我哋頭先我送湯加5蚊，仲會加3蚊，特別加8蚊。咁加呢啲湯幾錢咧？睇下先。唔知啊。咁但係咧午餐方面再燒味，咁我就叫咗雙拼嘅。雙拼咧就73，咁我就係叉燒同埋腩肉，同埋叉燒同燒腩，一直叫腩肉。咁另外咧有啲燒味達人，呢啲又好貴啦。咁大致上就咁。咁啊肉心面咧有啲都市啊三文治嘅類別，仲有啲通粉。檸檬茶嚟咗㗎啦，檸檬份量都重足嘅啩，5塊喎，第一次見，冇睇錯，5塊檸檬，但係可唔可以飲咧？試下先。OK 喎，小甜小冰。我個餐已經到咗落放大，哇！燒肉燒到咧脆皮嘅，另外咧叉燒咧光澤可以嘅。今日分別係先。呢一個裏邊嘅哇啲皮甩甩地喎，呢度麻麻地喎，都甩咗出嚟。咁啊有個芥辣醬啦，跟住咧1嚿、2嚿、3嚿、4嚿、5嚿咗啦。哇！嗰啲皮甩晒啦。跟住咧就係呢個叉燒啦。哇！叉燒都 OK 肥嘅，都唔錯。咁啊唔好炒散佢啦。咁啊大致上咧，我叫小飯嘅，因為之前都食唔晒費事俾觀眾話我食唔晒啲嘢。跟住咧菜就喺度啦，同埋食完再講。好，另外呢個叫做雞絲炒米，攞個筷子撩睇下先，攞個筷子。好噃，第一樣嘢啦，份量又係超級多噶啦。咦，係啊，咁啊配料方面咧就有青椒啦、紅椒啦，咁呢個係雞肉啊，鴨肉嘅，好似鴨肉米燜米。咦，鴨肉份係比較少啲好似，我哋都係純燜米，我覺得幾片鴨啫喎。咁呢個午餐物片啲人所以少啲面色咧就唔知啦。咁啊大致上咧聞下先，聞下都 OK 嘅，咁啊熱嘅。咁啊有啲人傳聞咧，太興啲嘢食咧係機械人炒嘅 robot 究竟 robot 係咪真係得咧？先啦。咁食到一半湯，俾啲意見先。第一樣嘢啦，燒肉好食，燒肉果脆個皮好脆，咁啊真係有嗰時之前食嗰次又乾又蟹咧，即係完全唔想食。
另外啦，叉燒亦都十分之讚賞。之前呢又係又乾又鞋又瘦咧，咁而家咧偏肥翻啲，呢嚿瘦啲啦，比較肥啲嚟，即係偏肥翻啲，佢啲好食啲，腍啲同埋香啲。而家都係好食，我唔知係咪俾人投訴得到，而家好食咗。咁整體上嚟講咧，味道有8分嘅啦。不過咧，最後評分再講下成個 package 值幾多分嘅。咁另外啦，佢嗰個鴨炆米都係十分之熱嘅，但係鴨份量比較少啲，同埋份量都係相對多嘅。哇！如果你想試落都幾入味，咁你想試呢個咧，可以試試呢個午餐50平，60幾60蚊嘅啫。奶茶遲咗先到嘅，咁唔緊要啦。呢個奶茶10蚊真係好味，芝士又飲咧都茶味夠濃，奶夠滑，味道啱啱好，加埋糖咧十分之一流。呢個奶茶10蚊都9分㗎啦。好啦，食完晒㗎啦，頭先講翻環境方面咧就都 OK，衞生乾淨，亦都幾歡樂，我俾8分㗎啦。咁甚至乎可能9分啊，加埋地理環境咧，好近地鐵站，9蚊啦。跟住啦，呢個味道方面好要，今次好唔錯，食得晒你要啦。之前都食唔晒，因為太多，今次份量 OK，咁所以咧嗰個味道方面咧都會有8分嘅。咁最後啦，價錢方面有啲貴啦，咁呢度可能就得7分嘅啫。咁成個整體上嚟講 overall 再份量啦，份量都係可以嘅，份量都係8分啦。咁成個 overall 嚟講咧都係8分嘅，咁啊。今年咁多啦，下條片再同大家行街睇戲飲食。下條片再見，歡迎大家訂閱啦，好睇就訂閱啦，同埋歡迎大家介紹俾身邊嘅朋友仔睇，拜拜。